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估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You don't need to be a genius。然後我又唔知點解我買親啲咩股票咧，佢都會好快跌落去嘅。我響股壇20幾年咧，從來未見一個好似你咁。你見咩？你點解買迪士尼啊？因為我 join 咗 Disney Plus。啊，你都可算係怪傑股壇嘅奇蹟嘅。Apple。咁你咪買好。首先個半導體冧尾咧，就要問翻馮同學啦。我都係咁講。佢等咗咁耐，就係嗰下入。You have to see it for yourself. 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好啦。幾經辛苦，我哋開始咗今個禮拜嘅經濟 KFC 啦。OK， 咁點解幾經辛苦咧？就各有啲生活上面嘅小事發生咗。OK， 首先係博士同我分享咗，Jackie 你係聽唔到啊。OK， 咁啊 Jackie 咧你就係OK， 唔好意思。有啲技術嘅小故障，咁我哋咧就終於知道 OK 埋㗎，大家全部 OK 啊嘛 ？OK 啊，OK 啊，OK， 好啦，好嗱，咁啊，今個禮拜講啲乜嘢咧？就係最時下嘅話題咧，就當然呢個俄烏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就唔講俄烏啦，應該大家都聽好多啦。咁樣，我哋講翻少少 local 啲嘅話題啊。咁我見到咧喺social media 咧就喺 Threads 有幾多討論啊 ，Facebook 就唔算好多討論，就講香港嘅失業率。咁我哋咧就基本上都長期跟進住呢個香港嘅經濟啊、金融嘅情況啦，咁樣。咁我又想睇，即係有幾個角度又可以睇下兩位有啲咩睇法嘅啦。啱啱最新公布咧就5至7月嘅5至7月，咁咧就去到3.7%。嗱，咁啊你就咁睇對比翻其他所有嘅經濟體系，都唔係好過分啫，同埋都幾靚仔啊，3點幾。好過英國，好英國啦。好過偉大祖國啦，又好過美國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睇條 curve 咧，其實又爬升得幾快嘅，即係我哋值唔值得擔心咧？定係去到咁上下佢會有個位定咗喺度咧？咁啊，譬如上個 round 就3.5咁樣。好啦，嗱呢個第一個角度問下陣間嚟問兩位嘅。第二個角度啦，點解會增加咧？咁樣咁呢個勞福局嘅孫玉菡咧就咁講，因為咧。大學生畢業嚇，咁啊啲即係畢業生咧就嚟讀完書啦，咁啊投入咗呢個勞動市場。你同比應該唔會晉升㗎，你同比都一樣畢業啫，唔通上年冇大學生畢業嘅咩？其實我就唔好明啦，所以就係啦。同咩比啊？你唔好用共語，嗰個叫做話按年 YOY， 失業率唔係按年計嘅，失業率係嗰3個月嘅失業嘅人口除以勞動人口。係啦，對比同唔係對比去年同期。OK， 咁但係就算係用同上一 round 比啊 ，OK 嗱呢個都有少少，即係有啲係我又唔可以偷換概念嘅，即係我覺得係好似蝦大家唔係好細心研究啦，即係佢意思就係個分母大咗，係嘛？即係你多咗勞動市場，咁而嗰班人又失業的話咧，咁你個失業率咪增加咯？咁但係你唔可以俾嗰班人你要處理呢個問題都好易啫，經季節性調整個咪得咯。係喎，其實有佢呢個好似佢有一條講嘅數嘅，不過佢 headline 嗰個可能唔係。
OK，咁啊嗱，即係可以處理到啦。咁但係我哋陣間第二個問題就可以問下大家，就係話究竟呢個 make 唔 make sense 先，即係大學生畢業嘅問題咁樣。咁啊第三咧就係究竟呢個失業率嘅代表性，我哋之前都一直就係講嘅就係話，究竟呢啲咁general 咁傳統嘅經濟數據，譬如 GDP 啊、失業率能唔能夠表達到嗰個經濟咧咁樣？咁啊有時間又可以探討下啦。呢個可能阿馮同學就有興趣多啲嘅，就係嗰個畢業生嘅人工啊，我覺得有幾高喎咁樣啦。咁呢個咧我哋可以即係睇睇香港嘅經濟情況，就住啲經濟數據先問升幅呢樣嘢啦。即係覺得大家覺得擔唔擔心咧？即係之前不斷係3咁樣，又好似真係冇乜嘢值得擔心喎，都基本上係全民就業咁滯喎。咁但係你由即係叫做年初即係呢度我又 show 唔到幅圖出嚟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即係可以幻想下咧，其實喺年初嗰時都未到3喎。應該咁講，上年都未到挨近3嘅啫。咁啊3.1、3.2、3.3、3.4、3.7咁樣。係啦，即係呢樣嘢值唔值得擔心咧？即係博士覺得有冇機會再升上去咧？我擔唔擔心㗎？升翻上嚟都舉世皆然咧，度度都咁升嘅。美國都升咗㗎，美國失業率最低嗰陣時都3點幾咁樣，而家升到4點幾啦，都升咗1%。咁而家香港嗰個大致上都升咗1%，即係你之前嗰個係過低嘅水平嚟㗎嘛，係就業過熱啊嘛。而家翻去一個可能接近一個正常啲嘅所謂自然率啊，或者叫做全民就業率咯。你而家你都唔可以話香港話失業好嚴重嘅，即係牌面數字都未係嘅。真係擔心嘅話，如果失業率去到一個衰退嘅時候咧，佢個升速係會幾快嘅。每2至3個月都升1%，即係以咁嘅速度上升。即係可能你每一個月會見到升咗0.3啊。0.4啊，即係可能係咁樣嘅速度，咁即係好快嘅。但係嗰個係比較一下過咯，即係可能譬如你而家3、4咁，假使美國好、香港好，如果要失業嘅，如果要衰退嘅話，個失業率係譬如一嘢升到6啊7啊咁樣，升3-4%，咁佢就大致上係嗰10個8個月一聲咁就升上去。咁嗰個上升係會喺個衰退發生緊嘅時候，稍為滯後咁呈現出嚟。所以如果你見得到失業率上升咧，應該就係確認個衰退係嚟咗啦。但係而家佢個上升係比較慢嘅，即係0.1、0.1咁褪上去，即係等於美國咁樣啦。佢都係0.1、0.1咁褪上去嘅。佢又唔係好急咁樣，即係講好似我正話咁講，可能2、3、4個月到就升1%，唔係咁嘅速度去。咁你暫時都好難話咁嘅款係好似衰退，即唔係好似，但係有啲窄界都準備進入咁嘅跡象。之前咧就石博士話之前可能太低，咁有一個原因可能就係因為有好多人講就可能有好多人移民咗，係咪？或者叫暫時唔喺香港咁樣，咁你少咗人做嘢咁樣，咁啊即係個勞動力就少咗。我又想問下，你又唔使咁樣解釋嘅，只要你夠寬鬆嘅話，其實個息率夠低嘅，咁你可以製造到即係 reflate 到個經濟，咁某程度上個失業率都可以跌嘅，呢個就係 Phillips Curve 嗰個結果嚟噶嘛。Phillips Curve 就話俾你知個通脹同個失業率係反比啊嘛。咁你肯個夾高個通脹，個失業率咪會跌咯。當你個通脹係跌翻落嚟嘅時，失業率咪會升咯。咁其實而家咪正係個通脹跌翻落嚟嘅時，失業率升嗰個狀態就係咁樣。哇！咦？咁呢個因為通脹唔好咁高，呢個可能係好事嚟噶嘛。即係啲嘢冇咁貴。咁但係失業率升就冇乜理由係一件好事啦。通脹升跌其實係反映緊你個貨幣鬆緊啊嘛。咁你個通脹跌緊嘅時候，其實就係反映緊你之前嗰個貨幣收緊嗰個效應嚟噶嘛。你之前唔係而家，係之前嘅貨幣收緊，導致到現在個通脹向下。現在個通脹向下，其實對應翻現在嘅失業率上升噶嘛。呢個就 Phillips Curve 講嗰樣嘢咯。香港又收緊到咩？原來我都冇。咁你香港跟美國噶嘛，佢跟大圍噶嘛。咁你事實上香港通脹都跌咗，冇咩？有啊，香港通脹係跌到喎。OK。我有即係我仲有個唔係好明咧，唔係我有個問題我拎出嚟就係嗱，如果個失業率增加係因為勞動人口多咗，實嗱假設佢講嘅啱先啦，即係譬如哇多咗好多大學生投入市場，咁佢哋未揾到嘢做咁樣，咁就令到你個失業率暫時高咗。呢件事未必叫壞事嚟㗎，因為對於資方嚟講係多咗選擇㗎嘛。
係嘛？即係勞動人口多咗呢件事，可能係一件好事嚟噶嘛？係咪？即係呢件事唔係應該係中性嚟噶嘛？即係如果咁樣令至到失業率增加，有冇咁樣去？人口就係想做嘢嘅人口，係咯咁想做嘢嘅人口其實只有兩個可能，一係就業，一係就失業。即係當然而家都有啲中間劃出嚟嘅就業不足啦。咁你自己拆嘅啫。但係即係你學理上講係拆兩嚿嘅啫，一個 E 一個 U， 一個 employ 一個 unemploy， 即係拆兩嚿加埋就係 L， 就係 labour force。咁你如果多咗人係多咗人同時間就業嘅，咁咪冇乜問題咯。咁如果你多咗人同時間係多咗好多人失業嘅，咁咪有問題咯。即係比例嘅問題啫。即係照道理，你如果 labour force 大咗，咁應該係會嘅。全世界大部分地方個人口都係有增長嘅。當你人口有正增長嘅時候咧，個 population 膨脹嘅時候，個 labour force likely 都係膨脹噶嘛。除非你增加嗰啲人口冚唪唥都唔係 labour force 人口啦。咁通常 labour force 係15至64歲啦，肯揾嘢做嘅人啦。咁除非你增加嘅人口全部都15歲樓下64以上，同埋如果係15至64嘅話，你就唔做嘢嘅，即係你諗住揾夠嘅。咁除非嗰啲咯。咁如果唔係啊，正常嚟講，你增加 population 都會增加 labour force。labour force 上升嘅時候咧 ，E 同個 U 即係 employ unemploy 應該對應都會上升嘅。咁如果你對應上升嘅時候，個上升，但係幾者嘅比例上升係勻循嘅時候咧，個失業率應該係唔變嘅。即係咁係嘅，即係如果多咗呢個數字，應該唔會係因為呢一個新增畢業生出嚟個就業率有問題㗎。你講新增畢業生啊嘛，一年嘅大學畢業生咧，大概係啦 DSE 考生咧係唔夠6萬嘅，應該係4萬零到嘅啫。咁然後我哋勞動力係300幾萬啊嘛，你4除以300咧，其實係唔夠1%，或者1%多少少嘅啫。所以即係同樣300。但係如果你多咗1%嘅人口，嗰個人1% 嘅人口都係失業嘅話咧，咁你就變咗係即係分子同分母都加咗嘢咯。咁你分子同分母都加咗嘢嘅話，你個份數係應該由0 move 到1噶嘛。咁佢個數應該係 monotonically increasing 嘅。係，但係你唔會所有畢業生都完全失業噶嘛，所以你即係你根本上就係你勞動力嗰檔，你真係加咗1%啦。咁你唔會令到失業率咁大㗎。你令到失業率咁大，你就要 make sure 佢所有大學生都失業咯。即係呢個又咁你突然間多咗咁多大學，突然間大陸放咁多大學生嚟，咁呢紮大學生突然間一堆人畢咗業嚟，嗱你一堆大學生嚟，突然間搶到話唔夠租盤都得咯。咁你突然間一堆大學生畢咗業，搶到個勞工市場唔夠工俾你，都唔奇嘅。唔係，即係我嗱，其實我 Jackie 個疑問咧就啱嘅。其實我諗大家心水清都知㗎啦，即係邊有可能係佢嗰個講法啦？即係賴個大學生啦。其實博士一開始就駁斥咗啦，即係呢個你可以 adjust 啦。Jackie 都駁斥咗，不過即係我覺得用呢件事去探討下，其實嗰個勞動人口增加呢件事係咪一定係好唔好咧？咁當然即係如果全部都失業咁梗係唔好啦咁樣。咁但係如果譬如話多咗少少勞動人口咁然後可能暫時有啲係會失業嘅，但係可能呢樣嘢令到個資方多咗啲選擇，或者甚至個勞動成本低咗啲咁樣，咁可能令到個經濟就唔差喎呢件事，即係可能會階段性嘅失業率增加，可能係件好事嚟嘅。如果嚟自於勞動人口增加咁樣，即係我哋探討下呢樣原因啦咁樣。咁即係當然。好難想像就所有畢業生一畢業全部都失業嘅，即係喺而家你嘅情況之下咁樣。所以咧，博士都講咗個重點啦，就係你講緊譬如就係畢業生嗰個失業率高啲個唔出奇嘅，因為畢業一般嚟講就係5月6月到啦。咁你5月6月同時間咁多間大學，而家都10間啊嘛，10幾間如果計埋專上嗰啲10幾20間，咁10幾20間一堆人拱出嚟嘅話。咁你有一紮有唔係即刻揾到工都唔出奇嘅，即係理論上你連續30日去揾工揾唔到工就叫失業噶啦嘛。咁30日好快，即係講真，你放個暑假咁或者有啲人即係去個旅行咁翻嚟都30日啦。咁呢個唔奇咯。全世界啲學生畢業生失業率都係即係15至24歲係偏高嘅，嗰個失業率可能係整體失業率嘅2倍甚至3倍都唔出奇嘅。所以如果你整體嘅失業率，譬如話你而家報數報出嚟3-4% 到啦，咁你如果淨係 focus 喺大學生，可能乘2嘅，可能5至10嗰頭嘅，甚至再高啲都唔奇嘅。但係呢個應該係短暫嘅咯。咁因為你慢慢大約9月啊、10月啊，咁即係其實應該係清咁浸人嘅啦嘛。
咁如果你再過幾個月都係咁高嘅話，咁會有啲問題啦。即係呢班學生真係可能今個學年畢咗業，佢都要坐一段時間，唔知坐幾耐啦。咁咯。係，但係嘅，所以即係你見中國就而家好似唔好報啊嘛，即係個青少年失業率就好似差唔多20啦，曾經試過咁樣樣。個假嘅，係咪？即係冇咁高啊？各路消息聽翻嚟嘅都係起碼一半至大半，即係50-70%嗰頭咯，講緊係。即係如果你用翻後生嘅失業率，大概係整體嘅乘2或者乘3嘅話，其實個整體失業率應該係可能20-30%度咯，即係接近美國大蕭條嗰陣時嘛。呢個同我哋所知嘅觀察嘅都係吻合咯。而家你大陸你問一般成年人，唔好講好老嗰啲啦，35樓下啦，咁個失業率應該去到1/4或者一半，我覺得都唔係好奇怪。喂，但係嗱呢度經已見嗱，仲要佢喺個勞動人口度經已有得走盞噶咯，即係因為佢自己界定啊嘛，即係譬如有2個走盞位就係話，佢唔揾嘢做，佢就唔計勞動人口啦。嗱呢個啦，當然雖然我哋相信，佢亦都可以有啲方法去做低條數字佢，即係比較稍為有啲認受性去做低佢嘅，因為當你咁多人冇嘢撈嘅時候咧，啲友會自己揾嘢做噶嘛。係嘛？即係冇嘢做都做 YouTuber 啦。咁你做 YouTuber 當唔當佢冇嘢做？嗰人咪冇嘢做喎，佢做緊嘢嘅喎，揾緊錢。佢當㗎，佢改咗嘛？唔知咩做？譬如但係唔係個 YouTuber 都唔好揾㗎嘛？咁你揾到好多錢嗰啲當然係冇問題啦。咁但係你揾唔到錢嗰啲，拍咗條片冇人睇嗰啲咁啊大啫。即係嗰啲你究竟你坑佢係定唔係咧？佢時間可能真係嘥咗嘅喎。佢準備條片去剪片，佢時間上佢係符合一個 full time 嘅人嘅喎。咁佢係真係做緊一盤生意喎。不過盤生意唔賺錢喎。咁你又唔可以話佢失業嘅喎。咁事實上佢係就業嘅喎。係咪啊？係啊，唔係呢啲咪就係個經濟數據之好玩。佢冇話要賺錢㗎，佢唔係佢淨係講緊係咪做緊嘢啫，即係咪失業啫？工咩？冇話賺錢。嗱衰過義工嘅，因為義工你預咗會揾唔到嘅，或者你估唔到佢賺唔到錢㗎嘛。義工又冇乜成本上身嘅，不過做呢啲又有機會有成本，即係做咗嘢但係賺好似輸埋成本。係啦，但而家另外一個問題咧，就在於以前我哋 define 職業係容易噶嘛，即係譬如話你有即係一份 full time， 有一間日本咁樣嘅大公司即係日式大公司請到你過世噶嘛。咁但係 what if 而家我哋出現咗情況就係我失業啦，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我揸 Uber 喎，咁我揸 Uber 我點樣計我係咪失業咧？咁如果我個 Uber 個失業率已經係撳到個失業率好低啦，譬如 let's say 全民應該失業率而家係5-6-7% 嘅，let's say 5%啦。你揸 Uber 梗係唔係失業啦？你本身已經係一個職業嚟㗎啦嘛。咁你講緊你間公司賺唔賺錢啫？呢個問題嗱，咪如果個情況就係咁樣喎。嗱，舉個例，如果呢個世界我有 Uber， 我有送外賣，我有大量可以容易流入嘅職業，容易流出嘅職業，例如話 Uber、YouTuber 同埋揸呢個美團即係送外賣咁樣。咁其實我個失業率係反映唔到個政府，即係嗰個社會嘅問題喎。即係除非佢想立志做美團嘅啫。咁但係即係我相信未必係啊。咁我點樣？如果你香港嘅統計，咪一個星期做到18個鐘頭嗰啲叫做就業咯。正職嘅就業咯，但係個問題就可能調翻轉喎，我係做開銀行工，我而家呢30歲啦，可能30-40歲啦，我銀行工要供樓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冇咗份銀行工之後，我會揸 Uber 揸住美團去頂住嗰份嘅供樓先，因為我一定要翻工㗎嘛，所以出到嚟嘅結果咧，係我個失業率係會冇升到嘅，因為我好快就已經出咗嚟 Uber。我覺得係 underestimate 咗個問題嘅，其實係啊。會唔會現代就一定係 underestimate 咗個問題？因為多咗好多呢啲流散工作㗎。其實冇問題㗎，你喺美國都係呢啲咁嘅散工㗎。不過嗰啲散工賺到錢㗎嘛。你喺大陸賴到嗰啲散工賺唔到錢。唔係咁啊，好有問題。分別係呢樣啊，真係好大分別。散工冇問題㗎。係，唔係我而家做緊散工啊，有乜問題？喂嗱呢個就答到點解呢一季上一季咁奇怪啦，就係話譬如美國你等睇失業率增加咗，喂點解消費冇跌嘅？因為打散工揾到錢啊嘛。好啦，咁你見到中國香港，喂點解個失業率咁低？點解內需唔得咧？因為喺美國點解個失業率上升咗1%嘅同時，個職位你 keep 住有增長？係咁變散工出嚟啊嘛。係一個人打2份、3份、4份、N 份，咁咩好多工作，係咪？咁即係話我做節目我都做多個㗎。係，唔係所以如果要即係要用個失業率去計算個，譬如我當最簡單，譬如個消費咁假設啦，即係有消費，我哋 assume 係佔經濟好重要一部分啦，就要加埋一啲備註㗎咯，就係話你嘅，譬如你個就算你就業裏邊，你係散工又好，你自僱又好，
咁嗰個人工有冇低到？即係要連埋嗰個叫收入人工，係啦，即係要連埋收入去計喎。嗯如果唔係，其實真係係冇乜意思喎。但係亦都唔係嘅，因為你份問卷唔係咁計噶嘛，你嗰個失業問卷同埋你就業嗰個入息中位數問卷係分開嚟俾噶嘛。我俾份即係就業或者失業問卷你嘅時候係打電話俾你，你有冇揾工嘅啫嘛。所以其實冇呢一個 concept 出嚟嘅。咁但係頭先你問咗個問題啦，就係如果我哋喺美國，我哋因為一啲大嘅公司執笠，或者我哋大家中意細公司化。咁我哋咪可以將一啲工拆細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唔係喎，即係我哋香港其實係未進行過呢個過程。我哋拆碎嗰啲係下欄工嚟嘅喎，咁就好唔同嘅咯喎。下欄工係全部低收入嘅喎，即係我唔會係銀行工拆細出嚟嘅喎。啱，即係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條數反而真係 overestimate。工都唔一定係低收入嘅，你睇下去到下欄到乜嘢咧？如果你下欄得嚟有技術嘅，都可以 OK 收入嘅。同埋就大公司變細公司，亦都唔一定個收入低咗嘅。如果你傳統嘅基金，我變咗一個對沖基金，咁喂都好細公司啫喎，係嘛？家族辦公室咁都好細啫喎，咁你又唔一定低收入嘅，睇你做乜嘅啫。講真。呢個就好大分別啦。首先我估到 Jackie 都講，譬如話你假設Facebook 咁樣，我裁1000人出嚟，哇，1000人裏邊300個創業，哇，仲勁咗，成個市道仲熾熱咗。跟住，但係如果譬如你香港呢邊係講緊裁緊嘅係司機啊，可能係俾人篩走咗嗰啲，可能係建築工人啊，比較藍領啲啊，喂，佢好難轉去第二份工喎。嗱，咁個分別就好大啦，係嘛？即係你估嚟，你意思可能想講，即係所以即係失業轉第度咯，所以要譬如你香港嗰啲咁嘅藍領轉嚟英國嘅，咁啊包你有得做啦，咁啊發達係啱，其實係嘅，你呢個絕對係英國極度缺藍領嘅啫，以我所知都係嘅。轉去美國都得㗎。人哋要唔要你啫嘛？係冇錯，所以呢個轉過嚟藍領都要錢先得㗎。基層出名嘅地方就係個人工唔係好高啊嘛。你而家好似我當真係最原始嗰隻咩 BNO 5+1，好似而家每個人個頭係要6萬蚊 cash 啊，要額外諗多6萬蚊抌出嚟，其實唔容易㗎，即係博士真係。係冇咁啊睇你做咩藍領啦。有啲藍領都幾好揾嘅。如果你講真，你嗰啲技術性嘅藍領嚟到，譬如英國係真係叫到價嗰啲，譬如英國有一個行業幾叫到價嘅 plumber， 係啊，整水嗰啲，換熱水爐、整水喉嗰啲，咁你整水喉喺香港都未必平，即係未必窮嘅喎。你估佢攞6萬蚊攞唔到啊？係啱，咪所以我即係我啲淨係講就話，你曾經就咁睇失業率，即係越嚟越好難就咁就判定個經濟咩環境咯。咁同埋頭先咧，就博士都講咗個 point 嘅，就講緊譬如話啲所謂嘅其他外來勞工啦。OK，咁啊近排其實咧所謂嘅打擊非法勞工嘅新聞咧，都好多嘅，即係多得好緊要嘅呢樣嘢。咁我都覺得好有趣嘅，即係當初點解會俾到入嚟咧咁樣？咁但係唔緊要啦，咁啊發覺呢啲咁嘅非法自己打開門口放佢入嚟。冇理由放佢入嚟讀大學，放佢入嚟周圍行，嗰啲唔係非法。咁你放佢入嚟周圍行，咁佢就可以自由行，仲可以揸住架車自由碌，咁你當然就梗係咩都做得啦，係咪先？係，咁所以而家就要即係叫佢要執法啦，要嚴謹執法。咁譬如咧，喊捉賊啦。唔係，佢唔知嘅，佢唔係想做賊嘅，佢唔覺意開咗。我都唔知佢知唔知啊！我都唔知佢知唔知。佢有一個唔係賊嚟嘅喎，有一個咧係即有趣喎，就係高德嗰個 case 喎。高德嗰個 case 嗱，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咧有一啲嘅工作咧係散工，俾你可以撳低個失業率嘅。你失業嘅時候，你咪揸高德的士咯，咁啊冇乜所謂啦。咁但係近排捉咗2個嗰個咧，就係有人借咗個高德 account，之後落嚟旅行嘅時候，順便揸多2日的士，咁肯定係黑工嚟㗎啦。咁但係而家我哋就諗緊原本我哋嘅理解咧，就係呢啲拆細咗嘅散工咧，係可以有利於我哋就業市場啊嘛。因為你可能 Uber 喺美國唔平㗎。我記得啊，方圓同我講過，啲朋友揸 Uber 係揸到5萬幾蚊一個月嘅，喺三藩市可以即係離譜到有啲。咁但係個問題。英國揸 Uber 都揸到2-3萬一個月。截住嗰條路，截到條路咪得咯，係嘛？即係正如大陸嗰啲嚟得香港揸嘅，如果你香港有辦法喺三藩市揸嘅都 OK 㗎。
喂，你問埋先，你問咗呢個呢個問題情況就係講得啱啦，就係如果我哋即係呢一個散工嘅 concept 係 for 香港人喺呢一個嘅 confine 咗個 space 下邊咧，係可以解決到勞工問題。但我哋估唔到一樣嘢啊嘛，就係我哋呢一個散工嘅行業係可以包埋去深圳同埋大灣區啊嘛。咁佢哋嘅失業問題就係用香港打 Uber 就作為解決方法喎。即係呢一個係經濟學上又好，冇人諗到呢件事又話，即係我點知道原來我嘅 Uber 唔係救咗香港勞工嘅啫，係救咗深圳嗰個失業人口嘅啫，好大但係你唔係鑊㗎 Uber，咁就其實都好多咁嘅黑工落緊嚟㗎。之前一路都有㗎，搭棚嗰啲酒樓後鑊嗰啲後門嘅裝修嗰啲冚唪唥都係㗎啦。不過以前就比較匿埋喺台底下邊嘅，匿埋喺後巷度嘅。而家就光天化日走晒出嚟，領正牌咁樣，好似即係呢下嘢令人側目啫。根據啱啱最新呢幾日前呢個入境處嘅新聞咧，就係嗱，咁佢就收咗109個，哇！即係唔係108個好漢，109個非法勞工，從事洗碗員、廚房雜工、樓面侍應、外賣速遞員、裝修工人、清潔員及物流工人等等。嗱，資方咧有個講法就係話，喂，呢啲仲快啊嘛。係類似啦，類似。喂，呢啲唔係影響香港經濟，呢啲係幫到香港經濟喎，因為冇人做呢啲工作喎。嗱，我又想問下兩位睇法，因為即係我哋經濟學上，如果你個價格夠高，你總有人做噶嘛，即係理論上，即係存唔存在話真係去到有工，去到都冇人做，所以一定要即係我覺得講呢啲嘢嗰啲人啊，不如你自己都行開啦。啲立法會議員其實揾啲大陸人嚟做都平好多，係嘅。嗰啲行政會議議員都係嘅，要揾大陸人嚟做都平好多。嗱，咁呢個就真係個矛盾之處啦，即你唔夠人做嘢，咁你要揾呢啲外來嘅勞工啦，咁樣，咁佢 replace 到咩嘅程度先？即係你有冇係咪真係可以？嗱，理論上係應該，我覺得冇問題嘅 ，OK 嘅。佢呢種係絕對經濟邏輯啊嘛，喺贏嗰邊。係。但係佢輸打係贏要喎，係嘛？到佢啲酒樓唔好生意嗰陣時啊，鬼乸咁嘈喎，話人哋好啊，冚唪唥大陸人嚟啫咩？即係搶平晒啊，即係20蚊送啊！即係佢自己又20蚊，男人20蚊，即係冇所謂啊！咁但係，係咯，你去到呢個位，咁你食得鹹魚第一渴啊嘛！佢嚟搶平你啲人力成本，搶平你啲租金，佢自然搶平你個售價㗎啦。咁你自然即係水漲船低，唔係水退船低，乜嘢都跌㗎啦。兩邊跌嘅時候，你一定唔會有利潤空間㗎。你估政府計唔計到呢樣嘢咧？即係個 model 會唔會有一個 model？佢一早知道啦。咁咪一個窮得咁交關嘅地方，同一個即係未係咁窮嘅地方撈埋嘅話，呢個係必然結果嚟㗎，一早估計到啦。嗱，呢個過程成唔成立咧？即係話假設而家譬如而家假嘅情況就嗱，即係有個中國喺隔離，咁啊好平啲嘢，咁佢又會繼續我哋眼見咧，理論上合法好非法好啦，都會不斷咁輸入勞工啦。咁然後即係啲嘢就可能會越嚟越平啦。咁跟住就會係咪會慢慢影響到連本地嘅人工都開始平，然後去到本地嘅消費力都開始會低，係定嗱呢個就係負面嘅方向。正面嘅就係話負面嗰 part 咧，已經由我哋上幾集嘅時候講過一次咧，好似條 curve 唔係好相似。我哋嘅理解咧就係嗰條即係如果嗰個嘅勞動力或者嗰個入息咧係應該係 sticky 啲噶嘛。咁所以你當經濟下行嘅時候咧，我哋嗰個人工係減唔到嘅。until 一樣嘢之後咧，我哋就減到啦。就係當內地嘅人係啦。個 wage 好 sticky 嘅，咁所以咧就係當嗰個嘅失業率開始向上升，個 wage 就應該向下跌噶嘛。但係我哋今日係見唔到呢個跡象喎，即係我哋係諗緊係咪我哋個 prediction 出錯咗？即係唔係 wage 比失業係再滯有少少，再滯有，即係你講失業係個量啊嘛，wage 係個價啊嘛，係喺勞工市場裏邊個量係滯後嘅，但係個勞工市場嘅價係更加滯後嘅，係啊，係咁嘅。咁因為我哋而家假設呢個3.7係成立，咁即係咁3.7都唔係好低啫，即係咪即係都唔係好高，sorry，都唔係好高嘅，唔係好高。咁你人工咧就可能有啲壓力，都唔會好低。但假設你個3.7，譬如變成4.7、5.7度上嘅話咧，你都未必即刻見到個人工係減落去嘅，可能會遲少少先見到。OK。咁如果即係消費力係好同個人工有關嘅，咁香港嘅消費又唔使咁擔心住嘅，即係好合理咁嘅推斷。你跌緊價啊嘛。係咯，
因為我哋因為個價係再 sticky 過嗰個嘅人工，其實呢次所以唔係個再滯後啲人工跌去帶到嗰個消費力跌喎，而係本身嗰個爭崩頭嗰個消費嗰個價跌咗在先嘅。今次係咁樣，係跌咗個消費價，令到啲做老闆嘅做企業嗰啲冇錢賺，然後去炒人喎。即係消費市場衰咗先，然後先帶個勞工市場落去，唔係調轉喎。即係當然可以回應過嘅，你可以係勞工市場出咗事先，然後拖冧個消費市場，但係今次唔係咯。係，所以就難睇啦。所以就話點解會今次咁難去判斷究竟香港嗰個經濟或者消費以至失業係咪真係開始惡化啦咁樣？又見到又唔係喎，譬如人工又唔係好低啊，而消費力其實又唔好低，佢最多唔係好消費嘅啫咁樣嚇。所以咁呢個係都會惡化嘅。你個勞工市場搶貴都係因為有一段時間嗰啲 AI 未成熟到去可以取代一啲真係藍領工作，白領就慢慢一陣取代緊啦，發生緊啦。但係藍領都話都早排都仲講緊噶嘛。你得閒真係通下渠啊，洗下屎坑啊，嗰啲而家機器做唔到啊嘛。咁而家唔係，其實機器係做到。即係嗱，有呢樣嘢，有啲人又搞錯咗啊。初整機器出嚟咧，你記住，機器 machine 呢樣嘢咧，其實係做操工嘅。本身機器係做藍領嘢，唔係做白領嘢。不過後尾啲機器變咗 AI 咧，就踩咗入白領嗰度。首先白領嗰啲就感受到威脅先，但係其實藍領你冇可能唔受威脅嘅。你諗下，你而家做嘅所有大件頭嘅嘢，你喺地盤即係落裝啊、倒帽啊，其實理論上板開機做，係冇理由人做唔到嘅。冇理由一定要人做嘅，即係有好多嘢其實係只有當你涉及一啲相當複雜嘅多方面嘅工序，你與其判俾10個機械人做，不如一個人做埋，只有嗰啲位先至係仲係人要做。但係諗嚟諗去咧，嗰啲人咧其實真係老細，因為老細負責打雜嘅，逢係老細中意或者打雜就係咩都要管，咁管嗰啲嘢就係老細就唔會俾機器取代。但係除老細外，其他冚唪唥機器取代。我唔記得我係咪呢個節目講過，其實最終我哋都係邁向個個都係老細嘅。係有嘅，呢個講過，有呢個講過，但係個問題就係個個都係老細嘅意思，就係個個都要跑 job 啫嘛。咁嗱，好啦，去到呢一個位咧，又去個問題啦，就係 what if 我哋嚟緊嗰個失業嘅理想，或者我哋嘅人生嘅就業理想咧，就係人人都變咗小公司老闆嘅。而家似乎咧喺美國發生緊嘅，就係啲年青人咧係唔會揾長工。即一個唔係你咁樣失業化，你講20-30%失業，唔通個個甘心餓死咩？咁你冇路都要行路出嚟噶，你始終都要食噶嘛，都要開飯噶嘛，係咪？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r. 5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失業化，即你講20-30%失業，唔通個個甘心餓死咩？咁你冇路都要行路出嚟噶，你始終都要食噶嘛，都要開飯噶嘛，係咪？係。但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嗱，你當中國嗰個就被逼有20-30% 要創業啦，美國嗰啲就即係相對地就係年青人唔係好想打一份工，其實好多㗎。香港有個 poll 都出咗嚟咧，就係唔中意做一份工，個個都諗住打落去。嘅美國好多新移民通常你都要創業㗎啦。
你自己都係新移民，咁你落嚟邊鬼個請你啫？冇人請你㗎。你又唔係你望落個你染金咗毛，你都唔係鬼啊！你望落都唔係鬼佬啊，係咪？即係你唔係鬼佬，點會請你啫？OK，係咪調轉頭？你喺香港你請人，你都唔會請個鬼翻嚟啊，即係一樣啫嘛。咁你冇人請，冇人請你唔自己開檔做。咁咪食屎咯，係咪先？哦，OK，喂，係好啦，我當喺美國都係啦，大家都要開檔做出嚟啦。咁即係我哋邁向緊嗰個理想咧，其實就係人人都可能有半份工係創業嘅喎。其實我懷疑英國係嘅，因為英國創業嗰個成本咧係低得幾離譜，同埋創業嘅稅係低啲㗎。係啊，稅低好多啦。仲有一個 observation 啊，即係你唔落地唔知啊，落咗地就知啊。我哋通常咧。有時平日晏晝啦，咁出去買嘢食下 lunch 咁樣，行嗰啲家家戶戶咧，咁你知屋嗰啲屋間屋咁樣，有啲唔係拉住窗簾去睇，透入去噶嘛，好多度都有人㗎喎。係即係日光日唔係 Monday to Friday，明明係翻 working hour 嗰有人㗎喎，但係條友做咩咧？坐喺個窗口度對住電腦。係。嗱咁你就知佢做緊嘢，佢已經係做緊嘢嘅啫。佢唔係坐喺度，唔係坐喺度打機嘅，做緊嘢應該。因為睇翻咧英國嗰個就業數字咧，咁啊而家勞工部嗰邊咧係出現咗 ONS 出咗條數咧，就話有1/5嘅英國人咧係既唔係揾緊工，但係又唔係喺度即係翻緊長工。咁所以大家估計咧就係佢喺度躺平，但係同樣地其實有啲人係應該出咗去即係自己創業啊等等嘅。喂，但係出到嚟去問呢個問題咧就係唔話俾你英國政府聽，唔報稅係啦。唔報稅地躺平，好啦，我去到呢個位就節目咁講，我有講過咩？我有睇到啊。喂，嗱，我哋另一個問題就係問呢樣嘢啦，就係 what if 如果個世界都每個人係 part time 有一份工要創業嘅話咧，我哋個失業率咪差不多等於0咯？係咪咁諗㗎？Practically 我哋冇人失業。我諗失業嗰個統計要重新諗點做法咯，應該。又未到咁低嘅，即係嗰個好理想化，即係話好多人都創業，咁總有好多係唔會創業嘅。但係我想引申你呢個假設咧，就去咗一個問題，就頭先一開始就講話啦，假設 AI 嘅發展，咁好多白領工作都取代咗啦。嗱，負面嘅講法就係話，哇，越嚟越多人咧就被取代。咁咧，咁可能會失業率高啦，咁然後咧佢哋就唔會使錢啦，咁啊經濟差啦。嗱，但係好處諗就係話，好多人用到呢啲 AI 幫到佢創業，反而個消費力增加咗，咁可能係一件好事嚟㗎。即係呢個係可以有，當然有個好大嘅正面假設啦，就係話用到 AI 啦，或者 AI 幫到啲老細能夠創造價值啦，就咁樣。咁如果咁嘅話咧，呢個轉型裏邊其實又未必係太壞嘅，即係譬如香港咁假設，即係好多嘅非法勞工幫你做啲藍領啦，AI 幫你做啲白領啦，咁啲人咧就咁我創業咪好容易咯，係咪？我又有平嘅藍領，我又有 AI 幫我做白領，咁我就做老細啫嘛，我負責淨係做產品推廣，哇 very good 咁樣樣。其實將來應該係咁發展，咁即係好多自僱人士咧，至少叫做。咁你當好多人都係自僱嘅時候，即係傳統嗰個失業嗰個意義就唔係好大咯，因為你而家個度嗰個失業率講緊係好多公司其實都大間公司嚟嘅，請好多人嘅，1000幾百至少或者幾千人嘅，咁即係而家都好少咁嘅公司，慢慢少咯。冇乜效率啊，咁樣請咁多人喺度，成本又好多，即係租金又貴，樣樣都重皮，係嘛？但係有好多嘢其實係可以俾機器做嘅，咁使乜咁多人？即係慢慢會改變嘅呢種狀態。咁你傳統個失業率佢仲係咁樣抽 sample 去問，咁當然你問唔到嘢啦。即係你個 sample 可能仲係 bias 咗喺一啲叫做大嘅公司，係嘛？大嘅公司有正式嘅地址，有電話，係嘛？甚至有 fax 機俾你打去。你知我哋香港政府都好中意 fax 機㗎。你今時今日好多人除咗即係自僱人士，有啲稅都唔想報嘅，佢根本你都唔知佢存在，但係佢係做緊嘢嘅，佢又唔係黑米嘅，佢夠食嘅，甚至幾有錢下嘅。咁有一個好奇怪嘅可能性喎，就係話咧，假設香港失業率慢慢增加啦，短暫性可能譬如當3、4、5、6，可能嗰個經濟未必好大影響，個消費都冇乜大影響。唯一最大影響咧就係嗰啲鋪租，唔係嗰啲叫寫字樓，咁你又要視啲商廈乎啲人嘅轉型能力係咪真係咁高喎？係假設㗎咋。我覺得一個合理啲嘅假設咧，就轉型能力比較高嗰啲咧，應該都移咗民嘅。如果你唔轉得唔變得通嗰啲，都唔會走啦，係咪先？你踎喺度啲，即係死坐嗰啲咧，可能真係即係唔多轉得唔喐得嗰啲嚟嘅，或者唔想轉，或者佢本身好有本錢，
本錢唔使呢個係有轉咁樣。講過㗎，嗰陣時有個咩政治心理學啊，佢有兩種人係好特別嘅，即係譬如話你偏向緊反對派或者在野政黨嘅人咧，通常咧係 radical 啲得嚟咧 risk taking 啲嘅，老闆比較一般嘅。咁啊，因為個問題咧就係佢希望可以就係即係 take 到 risk 出嚟。移民都係㗎，移民者咧十居其九個 social 嗰個嘅成個心理學咧都係中意 take risk 嗰啲人嚟，或者 at least 唔介意 take risk 過嚟，中意或者好穩定嗰啲咧，其實係好中意依附喺個制度度邊，例如哇，好話係公務準員啊等等。喎！哇，好準喎！你呢個呢個係咁我絕對好耐之前啲研究㗎，係咯，哦，咪就係你呢啲咯，即係係咯坐唔即係絕對有啦定嗰啲，死都要係啊即係蝕錢都要做網台嗰啲，咁嗰啲咪就係就係抵你走呢啲啫。你講嗰啲即係好依附住個制度嗰啲叫忠誠的廢物啊嘛。唔呢個嘢都好耐㗎啦，唔一定廢嘅，即係佢好叻喺個建制，唔係喺建制度生活都係一件好叻嘅生活嘅條件嚟㗎。我哋都唔得，唔係我唔得先啦，係咪先？你都唔得啦，Jackie 得嘅，佢我朝九晚五都唔得㗎，你叫我朝九晚五打卡，我真係跳樓俾你睇。喂，但係你成件事出到嚟呢樣係咁喎，即係如果我哋要適應性強嘅，先至可以出嚟創業嗰扎咧，其實而家有機會，我哋不嬲最大問題就係嗰啲留喺度啦，勞動力即係比較基層啦，又或者係要好迎接唔到 AI 時代啦。喂，咁其實佢哋嗰個嘅適應，即係佢哋嗰個挑戰咪最大咯，即係有機會個適應性問題。唔係，或者唔係，可能佢 local 地轉型咯，都得㗎。即係佢轉做佢更加強用 AI，用少啲人咁樣，可能佢仲賺得多錢嘅喎，都可能係變咗咁樣嘅喎。即係有可能係呢個正正就係我成日都諗過問題，就係我發覺咧，原來譬如 AI 係香港就我哋梗係用得啦，香港都唔係完全唔用得㗎啫嘛，你有鋪有其他嘢㗎嘛。咁但係我發覺咧，某一代嘅人咧，或者某一個階層嘅人咧，即使你呢堆工具擺晒喺台面咧，其實佢要用係比較少嘅。即係我一直係諗緊點解啲工具佢喺度，但係佢唔用嘅。即係其實呢個係咩原因嚟㗎？勞動力係咪有個特色就係即係學歷可能高啲嘅就會容易啲 adopt 到啲嘢啦，又或者就係咁人係充滿偏見㗎嘛。唔係即係等於即係3、5、7年前好多人有個偏見，我係唔玩 crypto 啊，嗰啲嘢假嘅，係嗰啲有啲偏見，個偏見唔好講嘅喎。你真係今時今日啲人都係咁講㗎，有啲人都話美金都係自己破產㗎啦，咁即係或者係咪啊？話美金都係印出嚟呃人嘅咁樣，咁你係喂我都偏贊成見啊嘛，呢個講法呢啲偏見咁一路都有㗎嘛，冇計喎。喂，呢度又可唔可以再額外，即係我上綱上線多對樣嘢，就係因為香港對上嗰幾十年嗰個經濟模式實在太穩，即係太 OK 啊即係都係呢招，或者都太單一咯，係啦，即係嗰種發達模式就係買樓啊、金融啊、金融地產啊講嚟講去都突然間冇咗啦，係咪？一個就跌到趴喺度啦，一個就啲生意走晒啦，咁你冇咗，突然間冇焦點。好似冇晒啲嘢咁樣，冇個依靠咁樣。所以即係唔係咁我即係如果我哋假設香港人仲係嗰個即係以前嗰種即係獅子山精神咧，應該會好快適應咧，就會即刻拋棄過往嘅嗰種淨係靠金融啊。但係你記住嗰個獅子山精神醖釀出嚟嗰個背景就係大家都窮得好交關嘅喎，住鐵皮屋啊。你睇下石硤尾啊，睇下橫頭磡啊，即係嗰啲咁樣嘅，即係當然啦，即係我諗倫理又好融洽嘅，但係你話論經濟論揾錢，即係大家都窮得好緊要喎。喺咁樣嘅環境之下，大家去谷條路出嚟嘅喎，初初就谷工業谷下都冇得做啦，咁就工業都香港初初係平啊，後尾都貴咗又轉旅遊。係嘛？咁然後先轉金融，係咁慢慢去逐條路試出嚟嘅。你係要有一個咁嘅背景先試錯咁試條路出嚟。我又唔係睇大陸好淡嘅。大陸如果你即係喺佢咁嘅環境之下，嗰班友佢都點都要生存㗎嘛。佢生存落去，佢就點好多嘢會試出嚟嘅。佢會好刻苦，佢會好多嘢都肯做咁即係呢種情況，等於你移咗民嗰啲人一樣啦。你冇計，你都要試㗎啦，係咪先？咁反而你而家你坐定喺香港嗰啲好地嗰啲咧，嗰啲反而就驚，佢唔識得驚啊嗰啲。
頭先你講嗰個咩獅子山精神咧，其實唔係講緊80、90年代嗰一紮嘅，其實你睇新聞咧係似乎係70、80年代嗰一紮嘅，係啊，嗰紮其實係移民精神嚟㗎，即係通常係啱啱落到嚟，又或者個個都一窮二白，我唔闖我乜都冇㗎啦，咁即係港台嗰個李嘉誠獅子先生山下1970幾年開始做㗎嘛。係啊，唔係講緊90年代嗰紮嚟㗎，但係我哋就經歷過最陰功啦。嗱，80、90年代係好嘅，即係你好似感覺上就係魚翅撈飯，所以又好穩定。但係你係去到90年代，去到2000年頭咁樣嗰扎咧，我哋係經歷過20、30年咧，所謂穩定期，就係嗰啲唔係話佢哋好似唔搏，而係件事個成功好 predictable，即係要入大學，跟住做3C 買樓，跟住就成功。其實係 predictable 嘅生活令到大家唔想 adopt 新嘅嘢嘛，即係跟住係啊，其實係我哋懶咗20、30年，咁而家突然間同你講話有 AI 有移民潮，跟住然後大家諗緊上一代創業最成功嗰個李嘉誠先生90幾㗎咯，即係唔係我哋呢一代嚟㗎。我哋對上嗰代60、70歲都冇乜，佢哋嗰代其實係好，即係都唔容易㗎，好大挑戰嘅。只不過佢之後嗰半代、一代、代半、兩代一路 copy 嗰個模式去抄，佢哋掂抄下，抄咗有幾代之後，發覺基因變異，抄唔到喎。開始唔 work 喎啲嘢，又發現生嘢啊大劑咁樣。喂，我從一個好正面嘅角度咧，嗱，即係我就好中意正向思維噶嘛，即係對上嗰20年嘅大富翁遊戲咧，就基本上你有物業就係贏家噶啦，冇物業咧你都係接近都係唔係輸家，都係好難贏嗰隻。喂，其實如果咁嘅話，因為首先嗱，即係如果失業率增加，或者叫做好多非法勞工又好啦，外來勞工又好啦，或者 AI 都好啦，都唔肯定嗰啲人係會唔掂噶嘛，因為佢有權係可以識用 AI，或者有權就係譬如我當係用外來勞工啦，啲嘢平啲啦咁樣，佢都有權，即係資方有權生存到，勞方有權變資方，唯一最大分別嘅就唔使去啲商廈咯。咁即係話，即係變成唯一嘅輸家就係揸住商廈資產嗰啲，咁反而你輕資產咧，可能你嗰個創業成本又低啲喎，即係可能而家成個玩法風水輪流轉嚟，想講風水輪流轉喎，即係你以往係啦，大富翁贏家最勁嗰啲就係成條街我霸晒嘅，而家調翻轉就係我一條街都冇，嗰個就可能係即係淨係霸一條街，最多都一條街，你唔好太多。喂，但係另一個問題啦，就係我當有好多外來務工入咗嚟啦，其實邊一班人係會搏殺多啲㗎？如果聽翻頭先博士你咁講咧，似乎新來港嗰一班啊，高才通啊，又或者係嗰啲，即係唔好話佢真係叻唔叻啦，即係嗰啲就真係移民人口嚟嘅喎，就係最搏殺嗰陣嘛，從來都係㗎啦。你中國都係嗰句咯，呢啲鬼佬唔會請你㗎嘛，咁同調轉頭都係一樣啦。你嗰啲咁嘅大陸人嚟到，咪啲香港人都會請佢㗎。咁佢可以做咩？咁咪唯有自己行條路出嚟咯。嗱，我哋而家好彩地咧，就係用個政策咧 block 咗佢唔俾創業嘅，即係如果高才通嚟創業咧，咁就真係變咗你自我可以 block 乜嘢啊？咁多黑工，但係我又覺得唔係，我覺得用即係中國勞工又好似好難同一般嘅外勞工去比較，因為中國已經係你係可以進入任何行業咁滯噶嘛，係嘛？即係或者你已經係已經同即係本地，好難分。嗱，我咁樣講唔係啲咩政治乜嘢，即係話你係都要講，即係譬如中國與香港嘅話，其實已經撈晒一齊噶啦，所有嘢都已經係嘛？由幾十年前開始係咁撈晒過嚟，咁你又好難，好似譬如你對美國嚟講咁樣，總之唔係美國呢啲咧就係叫外來嘅勞工啦咁樣，咁分得好清楚咁樣喎。即係香港又好似冇難，係咪難啲去分呢樣嘢咧？即係邊啲所謂嘅係叫中國嚟嘅外來勞工咁樣，又好似唔一定。譬如其實佢喺個門口度話截佢咧，就截唔到嘅。但係本身喺呢度佢有啲既定嘅門檻你要求，或者嗰啲規矩你要跟。咁過唔過到個門檻，跟唔跟到啲規矩，其實某程度上就 define 咗你係呢度嘅定係新嚟嘅。即係我諗都有個分別喺度。咁但係當然啦，慢慢你啲規矩都亂咁嚟嘅。係咪啲水可以亂咁賣嘅？咁你去到呢啲咁嘅位嘅時候咧，就嗰個門檻或者嗰個分野就越嚟越唔清楚咯。如果單程證係咪接近冇門檻咁滯㗎？即係我真係唔知喎。即係以前係咩？中國29間學校畢業，跟住就得㗎啦。唔係冇門檻，有啲，但係又唔係好大個門檻。申請嘅錢都好少嘅，好似唔使，起碼唔使入息審查。
哦，即係根本上你係嗰個門檻，即係你嗰29間大學畢業最差，唔係最差啦，一般般嗰啲咪武漢大學咯，其實都可以入到嚟嘅，即係武漢大學已經唔差噶啦。咁啊，喂，咁好易嘅啫，你嗱，你中國畢業成千萬噶嘛，咁我當你1% 碌過嚟都10萬人碌落嚟噶咯，可以係，即係如果咁計啊，係啊，係咯，咁又唔係瓜得，唔係瓜得，即係有危有機。你即係對於資方，我唔係話咧，對於資方嚟講，可能佢哋覺得哇好多勞工去選擇咁樣，咁而佢哋呢啲咁佢嚟嘅唔係淨係勞工喎，勞方嚟嘅資方都嚟得嘅喎，咁你資方嗰個競爭咪一樣唔夠，你唔夠砌㗎，一樣死得㗎。係，但係多咗資方嚟，起碼個經濟可能會繼續發展嘅喎，即係你起碼留得喺度啲贏。佢攞多資方嚟，佢踩沉你而家你喺度嗰啲企業喎。嗱，呢個就擔心。所以你嗰啲20蚊咪輸打贏要咯。係啊，我要 cheap labour，但我唔要同行嚟競爭，即係佢啲咁嘅心態啫嘛。係啊，冇錯。嗱呢個咧就發覺德國啱啱個 Benz CEO 就發覺賴咗嘢啦。OK， 嗱我喺中國做好平嘅 Benz 啫，咁點知咧人哋咧就打爆翻你個 Benz，而家 Benz 係賴嘢啦，而家就係啦，即係而家大家面臨到佢個 tertiary 個 stage 啦，就係話係你享受個平嘅 labour。係享受個平嘅成本，咁結果而家調翻轉就你又反而唔夠人爭，就俾人就做翻冧轉頭咁樣。你當然呢啲嘢都唔係永遠嘅，你消化咗呢陣過程，其實就應該慢慢啲嘢翻去均衡。不過呢陣過程都有一輪你消化下咯，都幾多下咯。本來你啤緊嘢俾美國咁，咪美國佬突然間話唔要，咁你突都幾多出嚟？突然間美國佬其實自己又好缺嘅喎。係嘛？佢啲藍領又缺啊，佢啲平嘢又缺啊，咁一樣其實大家攬住啊嘛。佢要嘅嘢又冇，你整咗出嚟嘅佢又唔要。咁而家你有你嘅問題，佢有佢嘅問題。係咁啊！即係博士之前講過嘅，即係如果即係你個即係其實只要你美國打開門俾中國勞工，洗翻勻佢，你打開門口要翻晒啲大陸嗰啲 cheap 嘢，邊有通脹啫？係嘛？你話冇人洗屎坑我，大陸大班人洗，開門俾佢入去咯，係嘛？咁冇問題咯，理論上。但係呢個又唔係一個經濟問題，變咗個政治問題啊嘛。係啦，咁我哋呢個就 solve 唔到嘅，你就所以亦都暫時都發生唔到咁嘅樣。但係如果你講呢個位咧，我哋講規矩嗰個問題咧，規矩有陣時係好事嚟噶嘛。咁即係因為你有規有矩啦，即係你大家做嘢公平啦。咁但係點解外來移民一般嚟講咧都融入唔到？譬如香港其實而家我哋先講高才通啫，過往20-30年都有新移民㗎啦。咁但係新移民一般未必可以融入到香港經濟咧，主要就係因為我哋有規矩嗱，規矩呢個位咧就變咗 negative 嘅位啦，就係我哋有 regulation， 你要跟到某啲嘢，你先至做到某啲東西。因此規矩咧係睇嚟幾耐啦，睇下你幾大，即係咩年紀嚟，同嚟幾耐。咁你香港最初50-60年代落嚟打拼嗰扎，咁都係大陸人嚟㗎。咁佢咪一樣嚟到香港，即係跟到規矩一樣得啊。喂，規矩嗰啲如果你喺大陸已經住咗30年、40年，做咗30-40年人，已經係。走歪路，成個人咩斜嘅，你咁走落嚟，咁梗跟唔到啦。如果我哋講啲規矩係排隊有禮貌嗰啲咧，排隊有禮貌嗰啲咧就梗係冇問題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唔係講緊排隊有禮貌嗰啲，我哋係講緊話 let's say 佢要用英文先至返到工嘅，咁你嗰啲規矩咪變咗 barrier 咯。咁但係如果調返轉，我哋可能過往嚟緊做一件好無聊嘅事啦，就係我哋打爛啲規矩。即係我為咗令到個經濟活起來，激化到啲新移民或者高才通佢哋嘅能力，我哋不如可唔可以打爛個規矩，就由佢哋過嚟就得啦？打爛緊咯，即係呢個會唔會其實買水事件都睇到點規矩啦，新規矩啦，呢個已經係你可以重設規矩㗎，制定你嘅規矩㗎，從此以後唔講英文，講大陸話冇問題㗎。問題你融唔融入到個世界啫嘛。我反你係咪有個特務行住你啊？你個面色裏面有難食。係我啱我霸咗呢個地方之後，佢發覺原來佢係差唔多要刪咁樣。不過唔緊要，趁佢刪之前都可以問咗個。我哋而家差唔多要刪嘅，我知。係啊，我發覺佢刪嘅日子同我哋刪嘅日子差唔多。但係個問題就係問嗰個位嘅就係個規矩爛咗，某程度上係咪即係我哋嘅經濟又唔係死得咁緊要喎？即係我哋只要個規矩爛到入邊都可以激化到佢工作能力嘅話，我最多換咗批人嘅啫。即係贏家唔再係留喺度嗰批，而係新移民嗰批贏咗。但係個地方經濟都死極會有個譜㗎，但有個問係咁就斷層咯，調翻今日大鑊啦，即係本地嘅人才就斷層啦，
因為俾你本地冇人才㗎啦，你唔生咪得咯。冇本地咯，你你咪全部大陸人咯，當個大陸城市咁溫，你就變成一個大陸嘅地方咯。咁問題你做 local 嘢冇問題咯，global 唔到咯。哇！歷史上真係好神奇嘅呢個咁嘅呢個情況，即係話可能本地嘅，我當譬如後生仔、年青人咁樣嘅，即係local born local 嗰啲年青人，佢焗住就可能要向創業啦。譬如話，即係頭先有講到話，即係大學生個失業問題啦咁樣。咁今日冇時間講個大學生個畢業個情況。不過有一個幾得意嘅 survey 就係話，如果揾唔到嘢做咧，就係幾高嘅比例咧，就話表示就係會嚟升學啦，或者係走啦，即係咁樣樣。誒嗱，好似 Jackie 咁樣啦，就即係要走啦，要離開啦咁樣，係啦。你呢啲咁嘅 local 嘅人俾人趕走，被趕走，我俾人趕走咗咩啫？人哋我未見過間鋪頭，原來2點鐘閂門嘅，大佬，呢個咩世界嚟㗎？落場啊嘛，生意咧唔做你生意。係咯，下晝2點鐘就閂咗喎，真係你又唔知人哋嘅規矩係咪？好啊，嗱，我講埋就係，即係你即係年青人，香港年青人咁樣，咁你有好多就可能要焗住走或者走緊啦，咁樣，咦？話 Jackie 仲要定位埋咁樣，係話之佢啦。OK， 咁但係喺度啦。OK， 但係同一時間就中國嘅人才就源源不絕咁嚟香港咁樣，即係呢件事都幾。即係會一個情況就係話香港嘅企業可能冇乜問題，因為你有源源不絕嘅勞工去填補，係嘛？咁然後亦都可能多咗啲資方嚟，令到香港嗰個企業嘅競爭力又未必會好差。只不過就係冇咗啲人，就冇啲年青人啦，即係可能變咗個咁奇怪情況啊！你講啊，聽到啊？啲年青人又出咗去喎，有好多都係啦，又出咗去喎。咁好似冇乜問題喎。我哋有不少年出咗香港，我哋又解決咗問題喎。係啊，其實係世界幾好喎。慢慢啲人會肯走位，你去佢即係大家揾翻適合自己嘅地方，慢慢嘅問題都係會解決嘅。不過而家你講緊嘅問題好多都係一個 transition 嘅問題，一個過渡嘅問題。突然間你過剩，即係無論物資好人好，即係都係多得滯，咁就變咗製造咗個經濟周期嘅問題。問題你點清呢個周期咯？呢個周期都可能耐啲咯，都要。你人哋又閂門，又唔俾你去，貨又唔要你嘅，人又唔要你嘅，咁你又大堆人焗晒喺度，就拱落香港都唔係辦法。香港咁細，食得你幾多啫？係咪先？係，最緊要內卷咯。所以你見到 DSE 學生咪開始都爭緊㗎，內地生爭緊 DSE 學位。其實點解我哋啲人爭公啫？你估揸高德嗰個人當然係可能係即係衰啦，咁佢自己落嚟揸高登的士啦。咁但係其實你某程度上佢都係內地失業啫嘛。咁佢可能喺內地失業嘅時候，佢咪將個失業問題內捲咗去香港失業咯。而香港的士司機年紀又咁大喎，你又有高德喎，咁我仲唔贏你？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其實係唔覺意俾人困獸鬥，但係我哋過往原來20-30年冇乜諗住要有鬥爭噶嘛。即係諗住養尊處優係嗰下輸咗少少。唔會，佢問題會蔓延嘅，佢個衰退蔓延俾你，個債務蔓延俾你，自然佢失業問題都蔓延俾你啦。我想講有個未必，我唔係叫蔓延，我叫做即係個質變啊！我好耐冇講啲術語，即係個質變嘅就係話，即係以往外來勞工感覺上都係比較可能係藍領少少啦，或者叫做即係粗工少少啦。喂，嚟緊可能係直情鏟入呢個專業界別噶咯。咁到時就成個鏟咗啦，成個中環都俾大陸佔領咗啦。就冇成個啩 ？OK，成個都佔領咗中環啦。你好耐冇去中環，你唔知啊？我係好耐冇去中環。佔領中環，我哋呢啲好少講嘅。唔係喎，但係我想講，自從2014年我哋冇乜嗰度已經佔領中環俾佢哋佔領咗㗎啦。唔係咁，但係你起碼你譬如一見到啲上市公司啊、銀行啊，咁你出嚟都係講廣東話或者講英文嘅啫，都未去到話全部都講普通話啊，係咪先？即係我見到講綠話多，係咩？哦，北話多，係啊。OK，嗱呢啲就你睇得香港電視少啦，而家冇。而家嗰啲咁嘅香港官啊，嗰啲咁嘅北話講到九唔搭八，烏哩馬查，佢都焗住佢對嗰度講北話，幾慘。係唔係咁？但係你見到即係都係一個係講即係直情好明顯係即係中國人都係幾個嘅啫，係咪先？但係我意思即係話你之後會唔會直情去到專業界別，即係會計師、醫生都係好多比例、好明顯嘅比例係嚟自中國嘅專才咁樣？哇！咁嗱，咁我諗
睇個規矩咯。如果你個規矩可以掹走埋嘅，好似頭先咁講話，我哋為咗迎合一個新嘅發展模式，掹走咗會計師同埋嗰啲律師規矩，咁嗰啲專業人士其實唯一 barrier 就係呢啲嚟嘅啫嘛。即係否則其實我又唔明究竟一個英國會計師同香港會計師個分別喺邊喎？即係牌照問題嚟嘅啫，似乎係。呢個就第二個情況啦。即係話我以上講嗰兩種情況，就係失業率都睇唔到嘅，係咪？一種就係話會好多人轉咗做資方，第二種咧就係話有好多外來，係喺香港特別呢個情況，係好多外來嘅工作啦，OK 或者人啦，就會 replace 咗好多即係香港本身嘅人。咁而香港好多香港本身嘅人咧，就可能會做資方或者要唯有走啦。而呢樣嘢個失業率可能完全反映唔到嘅。咁啊真係好係啊，所以係啊，呢種嘅種族清洗啊嘛。唔係，呢啲叫做呢啲叫做交友種族滅絕交流，純粹交流，冇清過。唔係呢啲叫中港融合，中港融合清洗滅絕，中港啦，發展機遇，發展機遇啊 ，OK。嗱，所以點解經濟嘅發展機遇發展到連自己都唔同咗？所以咧，即係點解經濟 KFC 咁得意咧？就有時咧就住一啲看似平平無奇嘅話題咧，但係我哋可以即係轉心啲啊，即係再睇下有冇啲咩得意嘢同大家發掘一下啦。好啦，差唔多啦 ，Jackie，我驚你喺街度流離浪蕩嚇，即係我唔係啊，我都喺翻個門口度咋。哦，OK，好啦，翻屋企啦，翻屋企。2點鐘就閂。咩啊？佢攞2點鐘就收鋪，你有冇見過2點鐘就收鋪嘅鋪頭啊？大佬，使乜經濟咁好啊？呢度梗係有啦。係香港先咁瘋狂，有呢個下午茶嘅文化，好多都係人哋有下欄啫嘛，2點收人哋有晚市都係5點佢先開翻㗎。係啦，佢可能就一間冇晚市啊！頭先我睇咗嗰個啊，佢係真係2點鐘收咋，夜晚唔開啊！即係黐線嘅，連3點3都唔做啊！真係你講冇啦，咪就係咯，使乜咁薄啫？係咪先？即係輕係啊！咁可能佢下晝之後佢就去做資方噶啦嘛，係咪？佢做老闆噶嘛？下晝之後係嘛？所以佢呢個都唔係失業率嚟嘅嗰個。係啊，梗唔係啦，梗唔係啦。OK， 好唔係，再補多句喎。其實咁樣佢又同一時間係做一個老細，佢又打份工，係咪應該？即係佢個就業係誠意咧，其實調翻轉，即係扣，即係呢個嗱，你知嘅，有時佢可能請個 part time，佢又唔想孭啲 full time 嘅成本咧，係從老細嗰度講，或者個老細佢唔係一間鋪咧，可能有兩間咧，或者有第二樣嘢做咧，晏晝即係你都唔知嘅少啦。係，所以呢個即係就業失業率呢個事都係越嚟越未必應付到而家個潮流發展咁。又或者係呢間西班牙 coffee shop 咧，開9至2嘅，西班牙啲鋪頭開9至2嘅，係咪啊？係是但啦。2點到5點食飯噶嘛，食晏噶嘛佢哋。OK， 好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各位網友有啲咩話題想我哋經濟 KFC 嘅咧，歡迎留言嘅。咁我哋下集咧再睇下揾啲咩 topic 同大家傾偈啦。OK，thank you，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2024台灣大選經已曲終人散，但台灣新一輪嘅政治角力只係啱啱開始。喺3黨不過半嘅立法院，3個黨派點樣爭取最大利益？點樣部署2年後嘅9合1大選，甚至下一屆嘅總統大選？CC 工作室全新節目系列《台灣新政局》正式推出，Patreon 及 YouTube 會員獨家優先收看，敬請留意，多謝支持。